台前面咧好多好莊嚴嘅蓮花燈，有啲大朵一啲嘅，啲細朵一啲嘅。咁咧都係可以請俾大家請嘅喎。咁咧就喺一路呢幾日咧就喺佛前度供佛。咁啊，直至到7月1日放完蓮花之後，先至係可以帶翻翻屋企嘅嚇。咁咧就如果你唔帶嗰日嚟，嗰晚唔得閒嚟嘅，或者係攞唔到支燈走嘅咧，就係翻到去文化中心攞翻都得。咁而家咧就可以喺後邊服務台嗰度咧揾義工揾義工幫忙登記，可以請燈嘅。咁我哋佛前啲花燈咧喺蓮花燈係方便俾大家請嘅，大嘅就98元，細嘅就68元。咁咧就係可以全部係呢幾日嘅所有寫牌位嘅或者義賣嘅費用咧，全部咧捐咗去慈善團體嘅。佛教青年協會係唔會收一分一毫嘅嚇。阿彌陀佛。
好啊，快进来。
坐坐曬落去。聽日咧，同埋昨天褪後啲位開十五號檔啦，一百一十三。
就同大家結
完呢個善緣，所以咧就係好優惠請大家去請呢本書。咁咧都容許我用少時間介紹下啦。咁咧今晚咧就係佛教青年協會創會52周年嘅綜合慈善活動。我係今晚大會嘅司儀廖文卿 Ada， 各位大家好，歡迎大家係充值嚟到呢個講座。咁我哋咧連續3日係展開呢個慈善活動。咁中午咧就辦咗個文娛活動啦。咁今晚係佛法弘法嘅講座咧，就係又請咗潘教授展開第一場嘅講座。咁明天咧就係百關齋戒，亦都係請到顯賢法師同我哋傳授百關齋戒。下午就係禪修，晚上咧就係請到陽分居士係有個講座。咁咧就係7月1日就係歸，下午就係三歸五戒，上晝亦都係禪修與淨土，亦都係請啲顯賢法師過嚟嘅。咁晚上咧就是、三大事瑜伽研究，咁係本會嘅導師上咗下為長老，就係市席原席。咁咧就我7月1日瑜伽研究亦都係回向俾我嘅導師上咗下為長老嘅。咁咧就歡迎大家係有時間都可以嚟臨參加。咁但係我哋咧因為場地所限，我優先咧係寫一排位有收條嘅居士請入場先嘅。咁我再有位先至會請其他嘅入場嘅。咁就係呢度係簡單講下嘅啫。咁今晚嘅講座咧就係請到潘教授嚟臨同我哋講呢個科學家眼中的西方極樂世界。咁我哋用少時間介紹下潘教授嚇，潘教授都好出名嘅。其實我當年都去理工聽阿潘教授講佛學，咁咧亦都而家好榮幸，其實舊年潘教授都嚟過呢度尖沙咀，亦都係教青年會請過潘教授。舊年咧就係幾位同阿潘老法師同阿楊斌居士三位喺台上嘅，咁啊潘教授舊年都嚟過大家青年會講過啦。咁咧今年我哋有幸亦都再請到潘教授嚟同我哋講呢個科學家眼中的西方極樂世界。潘教授咧係香港理工大學榮休教授同埋榮休校長，更係著名嘅科學家，大家都知㗎啦，應該都。但係唔講唔知，原來咧潘教授信佛已經20多年啦，而且咧亦都係一個念佛人喎。咁我哋咧就會諗啦，咦？佢受西方教育嘅喎，又係一個科學家，又一個教育家喎。佢嘅眼中嘅西方極樂世界會係點嘅咧？同我哋呢啲一般凡夫俗子眼中或者個腦裏邊諗嘅西方極樂世界係有冇分別嘅咧？咁而家我哋咧將個台交俾我潘教授，咁我哋洗耳恭聽阿潘教授嘅眼中嘅西方極樂世界係點嘅，好唔好啊？同我一齊分享，有請潘教授。會熱烈嘅掌聲，因為好難一齊都潘教授嚟臨嚇。我哋呢個姻緣係好殊勝，請到潘教授嚟我同我講呢個講座。袁会长，各位佛教青年会的董事、义工朋友，各位同修，大家晚上好，阿弥陀佛。其實西方極樂世界有一種淨土法門啊，好多人覺得係一種迷信，係一啲知識水平高嘅功夫念佛放生。所以當大家覺得我都修淨土法門，非常非常奇怪，你係科學家校長，點解你修淨土法門嘅咧？其實大家可能因為對淨土法門唔咁了解，從表面睇嚟咧，係啊，喺度喺度喺度，你要唔要啊？攞翻俾你。但睇深層咧，絕對唔係。有啊，喺度啊，所以今日攞翻俾你。科學眼中點睇淨土咧？幾多題目啊？我喺好多地方講過，最近亦都喺大會堂啦。在我講緊個，因為我咧講淨土嘅基本嚟講，
嗱，首先我哋咩叫佛教先？有叫七佛通偈，大家聽過啦。佛教咩？諸惡莫作，忠善奉行，自正天意，就佛教。所以佛教講做善事，唔好做惡事，要自正天意。其實咩意思嘅咧？咁一般佛教徒咧，覺得只有一生信佛，心裏安定明白嘅樂道，而舒緩同開心，始終能夠得到個人福報，就差唔多啦。嗱，所以如果我哋淨係修諸惡莫作，重善奉行咧，就絕對可以享受一個美滿人生，始終可以投胎去天堂福，覺得做咗一個非常富有幸福嘅人。但佛教徒咧，我知道咧就有輪迴呢件事，輪迴大家聽過啦，係嘛？啊，輪迴好苦嘅，因為輪迴咧好大機會咧去地獄受苦啦，或者做鬼啦，或者做畜生啦，係嘛？變咗我個保障，我再提多條翻就係，所以既然我哋知道有輪迴呢件事咧，一個佛教徒咧。其實好想好想呢一生咧，能夠了咗生死，擺咗度嘅，就係佛教徒嘅責任。淨係得到人天福報啊，幸福快樂咧，即係一生嘅啫，唔能夠淨係下生。所以第三句自正其意啦，佛教諸惡莫作，眾善奉行，自正其意，係修自正其意咧，先至能夠了生死擺咗度。咁我點樣修自正其意咧？嗱，今日咧就我講淨啲點解我自己選擇淨土啦。咁淨土就講到其實絕對唔係迷信，有咩科學根據，有咩科學理解咧？最緊要我自己修淨土修好多年，係有啲好奇妙體會。我唔想分享我體會，你哋都中意。大家知道佛陀說法49年啦，佢主要都係教導我哋點樣透過修行啦，能夠了咗生死，擺脱輪迴。因為佢相信每個人本身咧係有佛性嘅，佢有咩佛性？即係過去生生世世咧受過好多劫力嘅干擾咧，係呢個佛性唔能夠顯出嚟嘅。只要我哋能夠修佛法咧。慢慢將雜念妄想慢慢去除嘅話咧，心中佛性會出翻嚟。假如能夠修到所謂自正其意，或者所謂明心見性嘅境界咧，就唔會生死。嗱，我自己學佛咧27年，咁啊最早20年咧，我自己修禅啊打坐，咁啊其實。修成修得唔錯，境界真係唔錯。當打坐嘅時候咧，依教到成個人都唔存在，唔會偏偏一個好非常殊勝境界。但有一次我感覺，我咁打坐落去，足唔足夠呢三條生死咧？大家明顯一個聲話俾我聽係唔足夠。因為咁多差落去，再操作一段長時間咧，都唔能夠達到明心見性嘅境界，即係一切嘅雜念、一切嘅妄想、一切嘅行清除曬，係好難㗎。無論你做幾多善事，打幾多坐都做唔到嘅，除非有罕有地位、好有善根嘅人先做到，你一般普羅百姓做唔到。有啲金剛經咁，要我哋到啲境界咧。做任何嘢都要離四相，唔好有人相、果相、眾生相、受者相，即係做任何嘢都冇執著，好難㗎嘛！我知道自己做唔到，既然做唔到咧，一生就慢慢要生死嘅。咁開始問下點樣好咧？有
奇妙的聲響俾你聽。喺末法時代嘅我哋，大家有聽咩叫末法時代啊？聽過？末法時代我哋咧係好難靠自己受，最好係靠一個佛嘅加持、佛嘅幫忙先能夠叫生死，即是往生淨土。咁我睇啲佛經咧，當然發覺咧，釋迦牟尼佛佢講經説法，佢講好多修行方法。其實講方法時候，同時咧亦同時介紹一個好殊勝嘅方法，就話俾佢聽喺西方有即係極樂世界嗰兩個佛叫阿彌陀佛，佢非常慈悲嘅。因為阿彌陀佛咧，佢成佛之前咧，佢有好多好多願事要解決。佢知道我呢個世界嘅眾生同好多好多世界嘅眾生咧，係好難到修行到生死，好苦。咁佢願望就話：如果啲眾生相信佢話咧，佢願意接納所有眾生移民去佢嘅世界，喺佢手。嘅世界好咧，一個地方咧，完全冇壞人壞事，冇三惡道，全部都好人善人菩薩。一個好嘅環境修咧，係好緊要。咁佛陀説法嘅時候咧，不停咁介紹呢個程度俾佢聽。後來佢講緊一句説話好重要，就係、是、個大藏經寫出嚟。佢正法五百年，大家知唔知咩叫正法啊？正法知唔知啊？嗱，佛陀係2563年前嘅人出世。佛陀出嚟講嘅説法，喺佛陀講嘅説法嗰五百年裏邊咧，叫做正法。喺嗰個時代嘅人咧。一般嚟講，個善根好強，因為喺佛嘅年代啦，福好大，亦都好大嘅因緣接觸佛，而成個環境咧係非常清淡，唔係咁複雜嘅，好簡單。所以啲人只要肯修咧，就好容易成功嘅。只要一樣嘢，佢哋唔好犯戒，唔好做錯嘢，咁佢容易修成功嘅。所以就話正法五百年。正法嗰五百年裏邊咧，持戒、持戒就開始講嘅持戒堅固。正法五百年持戒得堅固。嗱，跟住佛就話啦，打後一千年叫做象法時代。咁聽象法時代一千年，即係公元元年開始至公元一千年啦，叫做象法時代。呢、這個時代咧，個環境開始變差啦，人心越嚟越貪嗔痴越多啦。工業比較重啦，相對嚟講離開佛嘅時間長咗啦。一般人嘅善根係唔夠強嘅，福報亦都唔好大。咁呢啲人要修佛法咧係好困難。當然亦都唔排除有啲人好似做壞人等等啦，佢哋嘅本來嘅善根好強嘅。咁呢啲人修咧，係因為環境外邊啲太複雜，誘惑太大，干擾太大。佢只要呢啲人。能夠避免外邊嘅干擾咧，唔俾外邊有話筒咧，佢修佛法都會成功嘅。所以呢個最緊呢個時代最緊要修禪，修禪打坐，因為修禪咧，你係將向外他人收翻嚟，淨係睇落心世界修禪修定，你唔俾外邊干擾。所以就話咧，象法一千年咧，禪定堅固，所以象一千年咧，就要修禪。修禅修得好咧，亦都有機會係了生死。跟住就話啦，著一千年之後咧，叫咩？末法時代係嘛？正法、象法、末法，有聽末法時代啊？而家就末法時代啦。末法一萬年，即公元一千年打後一萬年咧，佢成個環境好差，成個氣候差，工業太重啦，壓力太大。佢呢個年代嘅人咧，善根又唔夠，福又唔夠咧，呢人就好難好難好難有抗拒外邊嘅誘惑，好難抗拒，好難自己修行有成功，好困難，因為成個環境太差。呢個情況底下咧，最好要靠自己唔得咧，最好係求生淨土。因為阿彌陀承諾過，只要我相信佢發願。佢就幫我哋去淨土，
去淨土意思等嘅咧，就好似一個好嘅環境。大家有聽過萬母三千啊？萬子媽媽，萬子媽媽因為萬子誒個食材啦，佢點樣啊？佢搬咗三次家係咪啊？開始嗰時候住喺墳場隔離，佢真係好啦。第三次搬咗一個學校隔離，佢就覺得好啦。所以一個環境咧，對一個人嘅成長好重要嘅。咁佛就話啦，喺末法時代環境好差，如果你會萬子搬家移民去淨土咧，一個好嘅環境底下，因為淨土入邊咧全部都大菩薩、大羅漢、大善人，又冇三惡道，乜都冇嘅。一個好環境底下咧，就有機會修成功。所以佛陀鼓勵我哋咧，末法一萬年嘅人咧，最好就是念佛惡心淨土，呢個係最大嘅保障，最好嘅安全方法。嗱，所以講翻呢句説話就係講嘅就話，正法五百年持戒就堅固啦，仗佛一千年咧禅定就堅固啦，末法一萬年咧念佛得堅固。即係我嚟講，正法時代靠自己修戒。將法時代靠自己修持，但法時代咧一定靠佛阿彌陀嘅加持，往生淨土先至係最理想嘅方法。嗱，呢個佛講嘅啦。大家對淨土法可能認識唔多，其實咧諗下，而家我哋不單單係佛陀推薦俾我哋去淨土啦。大家有冇聽過《阿彌陀經》啊？有冇睇過、聽過？裏面係最後個下半部經就話：喺東面有好多佛，南面好多佛，西面有佛，北面有佛，上下六方，東南西上六方都無窮無多佛，都介紹緊佢自己所教導眾生往生淨土係咪？每個人講除咗釋迦牟尼佛之外咧，所有嘅佛都介紹佢教導眾生咧，最好方法往生淨土，喺嗰度去修咧，係最容易同最有保障嘅。所以唔淨釋迦牟尼佛，所有佛都咁做。仲有喎，我哋熟悉嗰四大菩薩，邊四大菩薩啊？觀音菩薩、普賢菩薩、文殊菩薩、地藏菩薩，係咪？我哋最熟噶啦，係四大菩薩。四大菩薩當中咧，地藏菩薩佢原力就係乜嘢啊？地藏不空，世不成佛，非常慈悲，佢度化地藏眾生。其他三大菩薩咧，佢願望係乜嘢？嗱，第一，釋迦牟尼佛觀世音菩薩最熟啦。觀世音菩薩係西方三聖之一，係西方極樂淨土裏邊咧三個大聖人：阿彌陀佛、觀世音菩薩。觀音菩薩係阿彌陀佛第一個大弟子，佢哋一娑婆世界咧出發咁就度化我哋往生淨土。佢透過大慈大悲幫你解決問題之後咧，就引我哋往生淨土。嗱，第二個菩薩就係咩？就普賢菩薩出名啊！普賢大觀菩薩。如果大家睇嗰個《大方廣佛華嚴經》嘅普賢菩薩下面品，你有清楚咗啦。普賢是推薦大家往生淨土，佢哋嘅淨土。大家聽過善財童子六善啦，善財童子去過五十三禪之後，最後去普賢，普賢介紹佢做徒，結果做觀音菩薩侍者啦。佢介紹華嚴聖眾嗰個往生淨土，佢都有淨土嘅。所以大家成日念嗰個回向，譬如話願生西方淨土中，九品蓮花為父母。翻念佛悟無生，不退菩薩為伴侶，出邊度啊？就係菩薩，普賢菩薩住喺度。所以普賢菩薩好大嘅程度啊！仲有智慧最高嗰文殊菩薩，智慧最叻啊！佢七佛之母嚟噶，佢亦都喺《文殊師利法願經》咧鼓勵大家去淨土。佢嘅淨土，諗下四大菩薩。觀音、文殊、普賢都鼓勵我嘅淨土。
既然往生净土咧係佛同菩薩居住，我哋知道佛絕對冇假話。佛冇講假，佛冇講假。既然佛同菩薩推薦俾我哋咧，啊！大家有聽過龍樹菩薩啊？龍樹菩薩就係喺印度一個大菩薩，佢嘅修為都係好犀利。大家尊稱係釋尊大師嘅，咁佢亦都係佢嘅著作者啦。佢係將個修佛法分為兩大類，一類咧靠自己嚟修，修打坐啊、修密宗，靠自己嚟修嘅咧叫做難行道，好難。一靠佛嘅加持，念佛往生淨土咧叫做易行道。佢想修方法叫難行易行。佢舉例，譬如我哋由呢度去北京咁樣嚟住啦，好多方法俾你嘅。你可以行過去，一步行去得靠自己；你踩單車又得，你坐高鐵又得，你坐飛機更直接。邊個方便啲啊？飛機最簡單，最方便啦。你可以選擇最容易嘅方法，或者用最難嘅方法，你自己選擇。龍樹我就話啦，如果我哋想念生死咧。最易的方法咧，就係念佛，即係阿彌陀嘅慈悲接引往生淨土。最難的方法咧，就係靠自己修，修時、修定、修乜，喺呢個法上很難。所以龍樹菩薩嘅階段，易行道同難行道，佢自己亦都選擇淨土。嗱，我正話介紹咗啦，我哋嘅佛介紹咗淨土，四大菩薩同三個大菩薩都介紹淨土。印度嘅龍樹菩薩都介紹淨土，佛菩薩講假話啦，係咪？佛亦都講喺《無量壽經》講到淨土，佢念佛往生淨土呢個方法咧，太過不可思議嘅方便。只要我哋相信法源，念佛就可以往生。不要睇太方便同埋太著數咁講嚇，即係好多人咧，尤其是知識分子咧，係唔相信。我點解我有咁叻，咁錯，我咁叻學問，點解我自己念經念咒語打坐生活中，點解要靠好似啲知識水平講公婆啊講念佛咧咁？好多人唔肯接受。所以佛講得清楚，末法時代可悲仲嘅嘢咧，不但啲成個社會好亂，更可悲就係每個人冇信心，太自我。若我咧，我自己修，我自己修，自己修，唔肯接受佛嘅加持，咁就實嘅推薦。所以結果佛咧，無論點講都清楚，喺末法時代重生啦。能夠有緣聽到淨土，肯修淨土，但係往生淨土咧，好少好少好少，雖然好殊勝，很少。你諗下，而家世界有70多億人口，聽過佛嘅人唔多，信佛嘅人都唔多。信佛當中咧，有修持中，有修行中，有淨土，而修淨土係最少嘅緣分嚟。好似今晚咁，本來有派一千張飛圖，嚟到呢度我諗都係得嗰200-300人度啊，係嗰700-800人攞得飛嘅人咧，因為不同嘅因緣阻滯嚟唔到咧，所以修淨土人咧係你嘅因緣度、福報度先有機會聽到。如果你冇呢個緣分，冇嗰個因緣咧。假如嗰個阻滯你去唔到，聽唔到，你唔信，就好奇怪呢樣嘢。但係我再講一次啦，佛
尊重講教話，菩薩唔會講教話，經法同菩薩咁大力推薦咧，啲法門肯定係假嘅。嗱，呢個佛喺度有三部經，叫《佛說阿彌陀經》、《佛說無量壽經》、《佛說觀無量壽經》。呢三部經咧講到詳細，介紹淨土嘅情況，好詳細，點樣修行等等。所以如果呢個淨土唔存在咧，佛會唔會花咁長時間介紹淨土嘅一切嘅情況俾你知？有介紹點樣去？有好詳細解釋四百大願點樣嘅？法唔講假話，既然講啲三經講詳細話，一定真實不虛。喺呢個世界，喺呢個敦煌嗰個世界嘅世界圖啦嚇。嗱，記住呢個法，呢個淨土法門咧係非常特別，係兩尊佛嘅合作嘅。點解兩尊佛咧？呢個娑婆世界我哋嘅佛，釋迦牟尼佛。大力介紹，大力推薦我哋去，一直推我哋去得喎。喺嗰邊有阿彌陀佛接我哋去，一推一拉合作嘅成果嚟嘅，係好難好難得有兩尊佛一齊合作嘅成果。既然有咁殊勝、咁難得嘅機會，我哋唔接受咧，我覺得好愚蠢。因為呢個法門真係好難得。好，嗱。我只係話呢個唔係迷信，而係有好多科學根據嘅。我就因為自己係從事科學研究啦，咁我一定要説服自己唔係迷信啦。所以我自己喺思考底下咧，就覺得係可靠嘅。嗱，假如有四個問題，四個問題，打我翻都係迷信嘅。第一，根無量壽經啦，阿彌陀佛，阿彌陀佛。未成佛之前咧，係叫做個法藏比丘，有冇聽過啊？係一個一個出家人啦。佢發大願，希望建立一個非常殊勝嘅個世界，從無當中建立世界，得唔得咧？從無從乜都冇建立一個咁殊勝嘅世界，科學上通唔通咧？如果唔通就迷信啦，係咪？第二點，叫做世界不停咁。接收咁多嗰啲眾生，每日都呢個世界，所有世界都移民去淨土，有人會知幻嘅咧，裝裝落多咧。第三點就係最重要啦，我哋一句好似淨土場，嗱阿彌陀佛，我哋南無阿彌陀佛，走去往生，係咪似呢啲嘢？我哋不會一句阿彌陀佛走去往生咧。第四句就話，我哋阿彌陀佛講。從此西方過十萬億佛土，有世界兩條路。十萬億個佛土，一個佛土好遠好遠，十萬億個佛土遠到不可思議，點樣去啊？點樣坐咩交通工具去到咧？就算光速亦都要唔知幾耐先去到，係去到咧。所以我哋照呢四個問題咧，做一個科學解釋。當然，信唔信淨土咧，最緊要係一個信心啦。當最好就阿彌陀佛透過神通俾我睇到淨土最好嘅，但呢個係最緊要信心嘅。咁我而家用從科學角度咧，簡單介紹話呢四個呢四點咧，都有好科學根據。但係咧最簡單，我哋阿彌陀佛，我哋南無阿彌陀佛，走往生淨土嘅，大家又諗我點解可以？係咪迷信？首先大家諗下，呢平時手玩手機嘅啊，或者開個電視收個電視台啦，你開電視，譬如想收無線電視台，點做啊？喺個電視機調校你嗰個調校到某一個階段收電視台。嗱，其實如果你收網電視台咧，就教調校。其實調校乜咧？調校吸收嗰個頻率。嗱，理論上咧，譬如話無線電視台，佢將一切嘅畫面、一切聲音
變成咗電波放喺個隔離嚟。而家好多電視台啦，北京嚟嘅、深圳嚟嘅，或者每一個電視台，大家之間唔干擾啦。每個電視台係個能量咧，個電波咧係一個特定嘅頻率裏面嘅一個頻率，互相頻率相同。呢個電台係嗰個頻率，即係振動頻率嚟嘅電波，每個電視台頻率一樣。因為我教個電視機嘅吸收頻率同某個電波頻率相同嘅話咧，你就能吸收空間呢個電波嘅能量，展現出畫面同聲音，明唔明啊？係嘛？呢個就係而家放映噶，一定係咁噶啦。電視機畫面嘅嗰字幕太細睇唔到，一定係要電視機嘅吸收頻率同空間裏邊某個電視台嘅頻率相同，就吸收呢個電波，唔會吸收其他電波噶，就展現出畫面聲音嘅。有時呢個電視台信號嘅人咪升都幾嗱，我諗下，其實呢個世界啊，嘅世界，阿彌陀佛菩薩，佢將佢一切嘅信息嘅能量放出嚟，好似電磁波咁放出嚟，穿越時空嚟到我哋地球，所以個空間裏面咧，亦都有幾個世界嘅信息。因為我哋想同呢個信息電波產生感應咧。一定將自己吸收器同佢同步先得啊嘛，係咪啊？咁呢電波嘅頻率係乜嘢咧？佛話俾佢聽就係阿彌陀佛啲四個字咯。嗱，因為阿彌陀佛唔論印度文好、普通話、英文好，都係翻譯出嚟嘅啫。聲音係一種頻率嚟嘅，所以阿彌陀呢個頻率咧，佛話俾佢聽，我哋唔知嘅，即係釋迦牟尼話俾佢聽。你念南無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咧就能同呢個電波產生感應噶啦。你同啲電波產生感應，你同啲電波產生關係。如果你嘅吸收力越強嘅話咧，你感應越大。所以多念阿彌陀佛，將阿彌陀嘅名稱同自己潛意識聯繫起嘅時候咧，你嘅吸收能力比較大，所以絕對唔係迷信嘅。有啲人念南無阿彌陀佛，阿彌陀佛點解咧？阿彌陀就是佛的名字，南無即是我皈依，我相信依靠，我相信我發願，即是南無代表信同願的意思。嗱，所以呢個問題解決咗咯喎，念南無阿彌陀佛可以向淨土，正因為阿彌陀佛同呢個電波產生一種感應，跟住嚟。OK， 第二個問題更加難啦，就係、是。淨土嚟咧，我哋有十萬億佛都咁遠點去咧，冇可能。但係好在咧，我哋呢個世界最出名嘅科學家係邊個？愛因斯坦啊嘛，有冇聽愛因斯坦咁樣？愛因斯坦話俾佢聽，人最大嘅錯誤咧，我哋就以為時間呢個空間係實實在在改變，佢時間同空間係可以改變。簡單嚟講，我哋譬如話，例如時間改變啦，你用一分一秒就一定嘅，其實唔係。當速度快嘅時候咧，時間會拖慢。其實你用緊呢條線，你可能揸車，你咪透過啲所謂導航系統啦。你坐喺邊度？導航都教你點點去㗎，教你轉左邊行幾多度，轉右邊。點樣去撞接住？喺你嘅車上咧，發個信號俾你人造衛星，人造衛星觀察地面情況，將情況再話俾你聽，一來一回。但問題在咧，人造衛星為地球一圈咧，我哋轉一圈，所以嗰啲人造衛星個爬嘅路長好多，所以你哋人造衛星個速度咧係大過我哋好多。因為速度不同咧，時間有偏差啦。人造衛星嘅時間行得比較慢少少，啊地球。咁所以如果論調校啲時間差距咧，根本可能測到地球情況。所以呢個設備咧已經調校咗，速度不同，時間有差距。
如果調校咧，每人有十公里嘅差異。咁所以呢個你用嗰個信號其實已經調校咗，因為速度唔同，導致時間拖慢影響。用緊呢兩字，即係話時間咧係無常嘅，空間係空嘅，係變嘅。空間一樣，空間呢個實在再講啦，其實空間改變，因為空間唔改變啊，就譬如而家啲科幻小説。好多科幻小説用將來自來喺邊度邊度啊嘛，就透透住空間嘅。點透住空間？聽好難，好難聽啦。其實好簡單啦，舉個例子。嗱，假如我哋喺度上下呢個空間，從呢一點。去呢一點啊！全都上邊去嘅，一步步走過去啦，係嘛？係嘛？有啲要過去嘅啦，有選擇冇。假如你話好遠好遠，未行到落到落到嘅，我揾新集嚟嘅。根據某個原理啦，我哋可以將它扭轉。點扭轉？扭轉之後咧，有通道，那個通道叫長度 ，Einstein 都想知，有啲黑。蟲洞就是穿過空間有一點地點的直通道。第二點好像是將這張紙扭轉它，這張紙會扭轉它，從這一點到這一點其實就不一樣，穿過就是穿過這個渠道叫蟲洞。這個是科學的理解，嗱，呢叫蟲洞啦。Einstein 老師嗰陣時提出，有個老拍檔 John Wheeler 提出，係咪將事物扭轉？但我呢個圖你睇到，本來平開嘅，佢扭轉過嚟啦，通過嚟叫蟲洞。嗱，而家好多科幻小説咧，都覺得我哋嘅地球啦，慢慢就唔可生存，因為污染越嚟嚴重啦，根本唔可生存。地球的資源用光曬啦，又可生存。咁點咧？所以科學家咧希望能夠揾出一個適當地方移民過去，因為叫 campus mission 已經做緊啦。其實佢已經揾咗一個地球，一個星球咧，好似地球，佢呢個名叫地球二，咁樣叫好長嘅。所以科幻小説你講科幻小説啦，我穿梭太空旅行咧。其實咪真係飛去日透長條穿過去，咁所以將來咧，我哋移民去第二個星球咧，希望從當嘅研究發展個階段咧，可以穿過呢個空間，呢度嗰度，咁就去咗。呢個係從當啊！嗱，既然科學家都有講從個概念啊，如果將呢個概念引申到淨土法門啊，雖然十萬億佛都咁遠啊，從當去到。即係唔係去唔到嘅，所以喺科學上咧，我哋往生淨土係可以，唔係話唔可以，係透過重度啲渠道可以去到嘅，明唔明啊？明唔到我都接受佢啦，係嘛？即係科學話咧，有個重度概念啦，可以將好遠嘅空間拉近穿過去，所以我哋空間唔係實在不變，係變幻緊嘅。呢樣都同佛教個空好近。原來空間、時間、人都不停變化嘅，唔係實在嘅。好，嗱第一個問題就話啦，阿彌陀佛成佛之前咧，佢從冇嘢製造一個極樂世界出嚟，得唔得咧？啲咁嚴重，一個世界空殊性本來冇嘅，啊呢、這個地球存在喎，釋迦牟尼佛呢地球度化我哋。但阿彌陀佛嘅世界根本呢個世界，佢從地點出嚟，得唔得咧？得，點解得咧？因為而家呢個科學上最熱門話題咧，就是、人嘅意念，我哋嘅意念同周邊有千絲萬縷關係。大家以為世界宇宙存在，我哋生活宇宙裏邊，大家冇關係，我即係佢地方生存啫，其實唔係。因為我哋人嘅思維意念咧，
係一種能量波嚟，一件波嚟，一種能量嚟。啲能量咧，同周邊嘅八字物咧產生能量嘅互動關係。但一般你同我咧，我哋嘅修行夠高咧，我哋好容易外邊影響我哋嘅情緒。譬如話，你睇到好睇嘅，聽到聽好聽音，你開心；人嗌幾句，你開心。咁即係話外邊個信息啲能量入到你裏邊咧，影響你個思維。所以我哋一般嚟講，我哋人係心隨境轉咁樣，外邊我哋心隨境轉，俾外境牽住嚟走。咁我修行咧，修善嘅話咧，希望將向我他人嘅心收翻嚟，唔俾外邊干擾。到你好定嘅時候咧，善定定嘅時候咧，就心不被境轉啦，心定落嚟啦。係嘛？當你收更高嘅時候咧，你自己嘅內心世界好強烈，你嘅意念好強大，你發出嘅信息咧可以改變外邊嘅情況嘅。好簡單，俾個老闆，你揾佢一啲嘅信出嚟咧，佢火氣聽佢話咁係嘛？所以你嘅意念夠強嘅時候咧，外面就幫你嘅。所以當你嘅意念好強嘅時候咧，可以喺周邊嘅環境。反饋變一種警存心存，所以個心問題從心存警存變到心不被警存，再變到警存心存，最後係乜嘢？一切嘅心造嘅因果。咩叫一切嘅心造？一切嘅心造出心係咩？透過意念能量影響世界。仲有你心係乜嘢咧？就嗰樣咁樣嘅。所以呢個人嘅意念嘅能量。佛講得清楚，而家科學家證明咗啦，人嘅意念咧可以干擾我哋世界。因為啲科學到好多好多嘅證明，非常之多嘅人嘅意念。點解可以咧？呢個係一個複雜嘅叫做量子力學問題 （quantum mechanics）。我當然或者要解釋下，你哋要接受呢個科學家嘅睇法啦。但最重要咧係嚟自我講啲即係太深嘅科學理論。有個愛因斯坦，愛因斯坦一條非常出名的方程式，就 E等於 MC 平方，你有冇聽過？嗱，話咩咧？即係能量 E 嘅能量啦，質量物質啦，係互相可轉變。能量係等於物質乘 C 嘅平方。嗱，咁我哋點樣啊？呢個方程式話俾你聽，質量可變態嘅能量，能量亦可變質量，轉嚟轉去。嗱，假如冇呢個方程式咧，就冇而家嗰個核能啦。咩核能咧？核能就話核子裏邊好少少嘅質量變咗能量，好大能量出嚟，係由質量變能量先核子核能嘅。核能就係質量，你用愛因斯坦嘅方程式，質量變能量。大家已經成日用緊能量嗰種個公式，可以核能量。既然物質可以變能量，能量亦都可以產生物質，一定轉變嘅。呢個亦都係嗱，所以我哋諗下，阿彌陀佛，你睇《無量壽經》啦，佢經過幾多世嘅修行，知唔知幾多？嚇？幾多？經過一世唔係一劫唔係十劫唔係一萬劫唔係一億劫唔係少咗一劫，佢經過少比億更大啦，少咗一劫數嘅修行，每次修行累積好多功德，佢做得行噶。經過咁漫長咁漫長嘅積累，我先至咁大嘅能量。佢將個能量透過一次彈方程式變為質量，可唔可以啊？係咪可以啊？方係可以喎。當你能量大嘅時候咧，你變成質，呢質量就係一個個世界咯，乜都得。所以從零變一個世界咧係可以嘅，只要你個能量夠大。而阿彌陀佛咧，經過少咗一劫嘅修行咧，累積可思大嘅能量，變質係可以。加入去後好多菩薩啊，一路
到前萬蚊，個男又遮唔大嘅，男越大嘅時候咧，再改善再擴大嘅時候，全部可以。嗱，最後問題啦，這個世界不停接近十方世界眾生，有冇人會知話咧？講嚟就簡單嘅，佛同阿阿難一個對話。就問個世尊，如果呢個世界度咧係冇須彌山，咁天上嘅四天王天啊、多利天喺邊度住咧？佛話：嗱，雖然我哋幾千大，我哋而家有六道有人，有天道係嘛？有天道嘅，天道只有幾多層天啊？欲界、色界、無色界加埋28層天。最初嗰天叫四天王天啊，四大天王啦，第二天叫多利天啦，第三叫炎天啦，等等，好一嚿天。根據佛嘅記載咧，四天王天、多利天要在地面嘅，出唔曬。第三層天以上咧，喺住喺空中，佢已經可以飛來飛去，好自由自在，唔需要在地面。所以佛就話。色界與天等等，佢住喺邊度咧？阿彌陀佛，行接果報波斯耳，我哋個行接，我哋果報波斯耳。佛就話咧，既然咁嘅時候咧，喺極樂世界啲人咧，佢生活中佢嘅生活嘅情況波斯耳，換句嚟講，佢住喺空間啊，住喺地面係多地嘅啫，冇嘅。但係呢種空間就唔同咯喎，幾多一路上幾多地方去住，所以極樂世界嗰啲人咧。係隨意住嘅空間，吉利空間。仲有咧，我哋而家生活世界係三維空間，長、寬、高，係咪？加埋時間，但係根據科學咧，每一點係有超過三度空間，只係我哋感覺唔到、睇唔到嘅啫。科學係存在嘅。根據前論咧，每一點有九個空間。你不能點去啦？一多個空間嘅時候咧，譬如話。我哋佛就話有地獄、有鬼、有阿三、有天、有菩薩、有佛，佢喺邊度睇唔到？睇唔到唔等佢哋存在，只係佢生活空間等等。就好似我中舉個例子，生喺海面嗰啲住蝦蟹，佢哋嘅空間嚟嘅世界嚟就係海嘅空間。如果你話俾魚聽，陸地上有另一個不同世界，係有走獸，佢哋唔相信啦。佢根本唔可以理會，因為唔可以相信，因為佢哋唔知道，係嘛？如果你同陸地嘅走獸話有海嘅世界，佢都唔相信，佢哋唔知道，冇乜智慧瞭解到，但係佢知道嘛？好似我哋人發話俾你聽，嗱，除咗我哋人出生之外，仲有地上嘅境界啊，我哋睇唔到，睇唔相信咯。有一個繼續世界境界，我哋聽唔到，唔相信。我哋對住一樣重要，佛話俾佢聽，我哋唔信，都聽唔到。所以好多嘢咧，我哋要睇到先相信。做咩問題？邊個話俾你聽？如果一啲人我對冇信心話俾佢聽，我哋唔相信。但係一啲非常有智慧，唔會講大話嘅話俾佢聽咧，我哋相信。佛係最有智慧，絕對唔講假話。佢講俾佢聽嘅嘢咧。相信，問人信心，好似話空間裏邊有氧氣，你信唔信有氧氣啊？信唔信啊？信咯，點解唔信啊？你睇到咩？你睇到氧氣喺邊度？你睇唔到，但係點解你信咧？因為科學話俾你聽，科學做啲實證係對嘅，話俾你聽，你唔相信，係咪啊？我剛才俾你聽。空間好多電波啊！你只要調校電視機啊，就吸收我個電波，睇到你畫面啊！你相信，但係睇到電波，你睇唔到啊！所以你睇唔到，摸唔到，咪再你信唔信咧？係話邊個話俾你聽做嘢？有信住嘅人，有智慧嘅人，佢講大話，你就唔相信。所以佛經佛陀講嘅。我哋要相信，如果唔相信，你就唔同佢溝通啦。咁簡單，
所以佛講嘢我哋相信咯。所以話淨土其實喺佛上咧係可以超三個空間嘅，既然超過空間，佢空間大到不可思議。無論你幾多人嚟，佢都不停咁擴展，又可以有空間，根本係未知嘅。好，即係講咗啦，就話兩個念緊阿彌陀佛可以講淨土，唔係迷信嘅。十萬天佛都咁遠去到，亦都唔迷信嘅。我哋你有咁遠去到，阿彌陀佛從未建立一個淨土，亦都唔係迷信嘅。佛解釋，淨土不停吸收咁多大眾，亦都可以解釋。所以你有你提出任何問題咧，我同阿彌陀佛有個答案，好唔好啊？所以見到嘅時候咧，我對淨土咧，唔好再話仲係冇科學根據迷信嘅方法。其實知大家唔了解，以為啲知識嘅員工唔肯自己收，唔肯打坐，唔肯等等靠念佛就迷信，其實呢個係一個錯覺。成個人嘅嘢都收嘅咧，係釋迦牟尼佛帶通智嘅法嚟，背後都好科學根據。所以我哋話咧，整個法門睇到正文上咧，其實同而家科學係一啲唔同咗，完全唔同咗。而家科學咧，亦都解釋整個法門裏邊一切嘅方法。我自己寫本書叫做《佛教與科學》咧，係好清楚講所有啲佛教與科學關係。好。休息一下，聽一首歌，好聽嘅歌。
好好聽，好好聽啊！因為我歌聲，我的緣分，因為關於師傅的同事，就係河北省政務長官阿劉晨超，我同佢有啲熟。而家講呢部分咧，就係我自己個人嘅體會。我修正都修咗七年啦，信佛廿七年，頭七年就修，打坐後七年修坐。咁我呢啲勤力就好多時候咧，爭取時間，因為要退休，可以多啲時間啦。咁就好多時候要學啲幾好嘅正統嘅禪宗入關。你閉關咧，變咗冇曬外面嘅干擾啊，冇曬三年佛啊。當你練得真係最緊要你念佛咧，最緊要要用心嚟練。你唔用心嚟練咧，就練兩點話我都會練。一定要經，一定絕對相信，發住妄心都是念佛。如果你咁做咗一段時間，食心一定有感應嘅，一定有感應。咪分一啲我睇唔到嘅。呢個係舊年五月，2018年5月，當時我喺江蘇一個金湖縣嘅大佛寺閉關七日。閉關其實就係佢哋嗰個提供食物俾我啦，啲朋友房即係完全同我斷曬關係，亦都唔開手機，全部開手機啦，開手機就唔閉關。就唔關隻手機，關隻一切嘅渠道，就乜都冇淨係念佛。我念佛七之後咧，最後一日啦，大家念佛之後咧，好強烈嘅靈感。咁我將靈感咧寫首詩，首先就係首詩，寫首詩出嚟。嗱，我唔平時成日寫詩嘅，但係首詩寫得我覺得都幾得意，係分四段。第一段叫做今生一切人事物，皆是前生身劫本，所有角色皆泡影，看破演戲得自在。呢個第一段。第二段話咩咧？舍命全家阿彌陀，佛號響亮不間斷，心在彼岸修正途，身在此岸度眾生。第三段講咩咧？就話色不異空是心態，空不異色是念頭。心在淨塔，淨土瀟灑；心在娑婆，瀟灑得過。第四段咧就話祝願眾生心歡喜，誠心信願念彌陀，萬緣放下心淨土，一起成就菩提道。嗱，就我念完佛之後咧，好奇遇一個。即係將兩個事情就係呢件事。嗱，我而家同大家分享一首詩，點寫嘅咧？第一段話：今生一切人事物，皆是前生身劇本，所有角色皆泡影，看破演戲得自在。簡單嚟講，即是一切皆好啦。而家一切嘅事情啦，無論幾亂幾亂都好啦，好似做緊一出戲咁嘅啫。每個人都扮一個角色。呢個角色不停變幻嘅，最終呢個角色都完啦。你做翻自己嘅生命，咁啊，一切都假嘅嘢。所以人生啊，好似迷宮咁，打遮咁啊，喺迷宮轉來轉去走唔出嚟。我哋人生就喺迷宮裏邊轉來轉去走唔出嚟，但係咩玩都迷宮啊！一個迷宮裏邊咧，一坐轉來打就揾唔到出路。就係咁，我就喺迷宮裏面轉來轉去，呢世界就係迷宮嚟。我想乜出口？人生出口。當我念佛之後咧，好清晰感覺到，我自己揾到出口。呢個出口就叫做世界。而點啊？呢度通道乜嘢咧？就係誠心南無阿彌陀佛。好簡好強強，只要我誠心念南無阿彌陀佛。就帶我走出口去度世界，一個好奇妙嘅感覺。啲人嘅迷宮就係咁，
轉來轉去，一生又一生，轉來轉去。再背一兩句，慢慢走出嚟講，走出嚟講唔容易。我的感覺就係、是、咧，蓮花都頭髮，我就出口，嘅出口就係條世界，好清晰感覺。我一生好似係一個做個長途旅行咁，有啲人中意旅行。跟住你 A 下住 B， 一個個站一個站去，喺呢度下邊，啲首先最近去深圳、近廣州，一路杭州一路上去，即個站每個地方起碼你換酒店係好辛苦，去到換酒店差唔多兩日，咁又去第二個站，人生就係咁，一生就係呢個地方。投胎啦，去第二個地方；再投胎啦，去第二個地方。呢、這個身體咧就間酒店嚟嘅，一生佔用呢個身體，好中意喺酒店住，不停咁換換換換。咁你當你旅行去得多，都會攰嘅，會攰嘅係嘛？譬如去咗十個城市、20個城市、30個城市，真係攰。你到時點？唉，就算幾好玩都唔再去玩啦。你想點啊？翻屋企啦，係咪？人生就係咁，一生又一生，一生又一生，好攰，真係好攰，好攰。而家大家身體裏邊咧，無論幾開心嘅嘢，都有攰嘅感覺。希望唔好再投胎輪迴啦。希望你一生大家都出嚟。點樣能夠出口？點樣翻屋企啊？點樣唔再嚟行嚟行嚟行？要同心啊！啲心善念要經好漫長嘅時間。修禅宗咧，即係修大乘菩薩嘅大乘菩薩嘅方法，你修六波羅蜜啦，係咪啊？咁啊，你知道菩薩道啦？你睇佛經咧，菩薩有52個階位，50階位，有冇聽過？十信、十地、十信、十住、十行、十回向、十地、妙覺等各妙覺菩薩，即係話50個階位：十信、十住、十行。十個每個十個，你低四十開始就係十地菩提、初地、二地、三地菩薩。十地之後叫做等覺菩薩，等覺菩薩就係觀音菩薩嗰階段。52秒佢就發達，咁一路修到八地菩薩啦，先能真真正正不退轉嘅生死。由初法生。十信開始，初信開始，修到百地菩薩啦，跟住你哋咁啊，以那阿僧祇劫噶，好漫長噶，唔係一生就可以完成。啊，漫長漫長，因為修小乘噶，你要經過初果、二果、三，你有聽過初果、二果、三果啊？衰陀如果啲咁啊嚇。第四個波羅漢果先至可以生成，亦非常漫長嘅。所以呢兩個都靠自己修行。如果修密宗係靠上師加持嘅，唔係上師幫你，上師加持，靠自己修嘅。你首先修，譬如最基本四加五啲啦，打基礎啦，然後開始修密法。修密法咧，你跟住一路修，一去大圓滿啦，亦都非常漫長，好辛苦嘅。你好攰嘅真係好攰，咁收唔到。但佛話俾你聽啦，我咧選擇一個快捷途徑，一生就是阿彌陀佛嘅加持，我哋可以放生淨土，即刻放生淨土，喺淨土先收。喺淨土收咧，就唔會有地獄鬼畜生嘅三惡。喺度收咧，就絕對保障，因為佢係不退轉嘅。所以咧，佢淨土咧係最穩陣嘅方法。當明白呢點嘅時候，
去淨土就係唔再旅行，唔再旅遊。如果你心入法門咧，都不停咁去不停旅遊。所以當我喺念佛嘅時候咧，閉關時候咧，好明顯咁樣。我而家要圍觀，要走出圍觀，或者繼續咧長途旅行，我想唔再旅行啦。唯一出路咧就係念佛或者淨土，一個好清晰嘅信息。人生走長氣功，而家科更加靜慧。你帶咗所謂嘅虛幻世界搭行嘅啦，你有玩過嘅？有啲玩過係嘛？帶落行嘅，你嘅人就入咗裏邊啦。成個你想玩就得嘅啦嚇，你想玩假交嘅、假象或者生活嘅，你就變咗一個主角嘅，其他好真實一樣嘅。咁呢個世界就係但你知係假嘅，但喺裏邊嘅時候咧，就以為真嘅啦，彈一浪線。咁而家我呢個生活咧，其實我而家係唔係喺個虛幻世界生活緊？大家有聽過莊子？有聽過莊子嘅名啊？好出名係嘛？莊子夢蝶有聽過？莊子瞓覺發夢，夢嘅就好靚，蝴蝶飛來飛去。佢成日發夢，今日自己而家個我啊，其實係蝴蝶嘅夢啊，定夢我同我，但係蝴蝶我佢有可能性㗎。佢覺得我夢見蝴蝶，蝴蝶就係我夢裏邊嘅景象啊。但係亦都可能我而家嘅我，其實蝴蝶夢中嘅景象，裝置唔到，即係話。而家我身喺呢個地方，係真實嚟講嘅，定係一個虛幻世界，定好似一個虛擬嘅世界？我哋可以隨時生機停咗再過嘅咧，可能係。所以《金剛經》都話咧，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有冇聽過？如露亦如電，應在於心。所以一切嘢咧。係真實定虛假嘅咧？聽從呢個道理啦。佛菩薩喺我哋咧，一切都係無為泡影嘅，一定都係虛幻世界嘅，唔係真實嘅。而我生活嘅世界就真實與真實一樣，好似虛幻世界裏邊嗰個角色都要係真實一樣，就係咁。所以我哋能夠看破放下自在咧，就係而家呢啲出嚟嘅抽離，你覺得好似？所以我哋話句説話就話，佛就係咩咧？國際人，我哋人就咩？最希望失開個看破放下自在隨緣念佛，我哋做就係。所以世間一切都係唔真實嘅。佛菩薩大家聽過有五眼。我哋有隻眼做眼啦，金剛經有五眼嘅喎，做眼、天眼、慧眼、法眼、佛眼啊嘛，有冇聽？有聽過？係咩意思啊？我哋做眼睇嘢就係直接嘅，咁就咁噶啦，睇唔透。有一有嘢擋住喺度，天眼咧冇嘢擋住佢，睇唔到睇到。慧眼咧，更好似個法眼、佛眼。例如慧眼，例如睇到慧眼睇到我哋咧，每個人其實係一個真人嚟嘅，佢裏邊好多千絲萬縷嗰啲嘅細胞喺度轉嚟轉去，即係佢睇到曬，係兩個空間嘅，邊係不實嘅。所以基本上咧，其實係一堆好多好多能量聚埋一齊，因緣聚埋起就變成呢個形。你睇到頭，所以我哋明白，我哋呢個世界其實都一切都係幻覺假象。當你睇透嘅時候咧，對成敗得失兩緊張，輕鬆好多，變咗我哋生活咧變咗自由自在。能夠有咁開拓人生咧，就舒服好多。
呢個就係我第一段，第一段我再睇翻啦。嗱，我首先睇住就話，今生一切人事物，皆是前生身劇本。前生係一出戲，今生係另一出戲啫嘛，都係身劇本嚟嘅。所有角色皆泡影。都是假象嚟嘅啫，看破演戲得自在，明白一切都是做戲嘅啫，輕鬆好多，唔使作詞係咪？呢個就是我當時第一個好清晰嘅感覺，睇到一切都是假象，一切都是假嘅，唔使緊張啦。人哋鬧你兩句，但唔知有唔記得咗喺邊度，唔使緊張。人哋讚你兩句，亦都唔使開心，就係唔知可唔可以心讚你，即係可以假讚你。所以用一切都係放低，所以看破放下自在嘅結果，跟住就隨緣念佛。OK， 咁第二段啦。第二段就話：舍命舍條命，全家阿彌陀。佛號響亮不間斷，心在彼岸修正道，身在此岸度眾生。係咩意思咧？高層次啦。嗱，最緊要就話咧，好多人誤解，以為念佛往生咧就念念佛念佛念佛啦，等到死嗰刻咧就往生正道，即係完全錯。我哋唔係等死我先正道，佛我講佢等死我先正道，係錯過。其實睇翻第十八年啦，有知咩第十八年有冇聽過？有四十八大願啦，第十八願講嘅話，自心信我，欲生無求，乃至十年，若不生者不出正道。咩意思咧？只要我哋絕對相信正道，相信阿彌陀嘅慈悲。我發願往生淨土，只要我哋誠心念十句阿彌陀佛，若不生者，只要我念咗佛之後咧，如果唔能夠往生淨土咧，阿彌陀佛就唔成佛嘅。佢話得到你死喎，佢即係話只要相信發願念佛，當下阿彌陀佛已經成個接到咗淨土，當下咪得死。你睇《阿彌陀經》，《阿彌陀經》我從最後總結之後咧，佢講嘅説話係：舍利弗，若有人已發願、今發願、當發願，記住呢句説話。欲生阿彌陀嘅國者，是人等皆得不退轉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於彼國土若已生、若今生、若當生，好緊要嘅説話。好多人疏忽咗嘅呢個就係成個精華就係呢句説話。即係話咩咧？阿舍利弗啊，如果有人某時刻過去好，而家將來，即係有時刻，只要佢發願，成日發願念佛咧，佢嗰時刻已經往生啦，唔係等時間。啊，呢度經文我覺得好清楚講出嚟，但好多人冇詳細研究啦嚇。我再講過，無量壽經嘅四十八大願。嘅十八就話：自心信我，欲生我乃至十年，若不生者不出正。只要我哋相信發願念佛，當下佛就會成就真正。阿彌陀都話：若有人已發願，今日當發願，又唔使發願念佛咧，嗰時刻佢就正道。咁咩意思咧？我仲喺度嘅往生正道咧？你明白？人有兩部分，肉體同你嘅神識精神。肉體仲喺度，但係神識已經喺度交往，已經溝通，已經放生啦。嗱，呢個好多緊要嘅實際。嗱，即係同阿彌陀佛。其實我念佛咧，其實要，如果我哋將自己嘅性命交俾阿彌陀佛，念佛係一種當然。真心嚟應佛嘅時候係真心啊，誠心啊，
你要相信法如我心，誠心如佛，你同佛已經交心。你知道佛咧係不可思議嘅力量，你念佛就話。跟住話光中化佛無數億，啱唔啱佛？有聽過説話？化菩薩中即無邊，有聽過嚇？即係話佛菩薩可以化好多嘅化身。你諗起一個簡單孫悟空啊，都係化好多神出嚟啦，有好多神出嚟。孫悟空都化好多身，佛菩薩隨時化好多身。佢佛化身數億億億計。本教嚟講，只要我哋同佛溝通，佛就會化身照我哋。你要相信，佛不化我不化身，你睇唔到佢，但係我真係照我哋。如果你真係相信法緣念佛，誠心誠意佛話咧，你就透過呢個感應嘅渠道，我都話法號係一個。同啱啱同能量產生聯繫，所以當誠心念嘅時候咧，有一種感應，感應到佛產生變化，係可以咧，佛可以化無數無即咁多化身，每一個化身都照顧到我哋，只要有緣分佢照顧我哋，只要你相信佢照顧我哋，你唔相信唔使傾，一定要相信法緣誠心念佛。你就同佛產生一種奇妙嘅感應關係，佛就到我哋，係一種感情嘅流動嚟嘅。所以我哋要將自己念佛嘅時候咧，相信我將我一切嘅妄想、雜念、業力全部清空佢，包括我成年全家交俾佛，啊爸爸我大家都，我搞唔掂我搞唔佢。好似細路仔殺牌咯，我唔理佢爸爸嗰間定媽媽嗰間叫算數。我哋可以咁殺牌噶。啱啱同前邊，當年份嘅時候咧，我將我一切我煩惱、我妄想、我潛力、我性命全吉啦，一定有最好安排，一發起都可以，只要相信。所以當我哋能夠同佛溝通嘅時候咧。就多咗一次教你佛，更重要就係當誠心念佛嘅時候咧，你問一兩句，不停咁念，當念得多嘅時候咧，就好純熟啦，係咪？同念佛嘅法號同自己嘅潛意識混埋一齊嘅啦，分唔開。所以我等心中嘅法號不停啊！如果念得多嘅時候咧，有時你坐喺船嘅時候咧，心就自然會響出嚟。你行公路嘅時候咧。坐巴士嘅時候咧，心都就會流出嚟。嗱，呢個好緊要嘅，點解咧？因為我哋有時好難保證自己臨終嘅時候咧係咩情況，係無常嘅。我哋好健康，可以交通意外，可以昏迷，可以好多情況臨終嘅。即係好多情況底下咧，你唔能念佛啊嘛。但係假如心中發號不停響亮就唔同啦，即係呢個心中發號已經。不停揾自己響亮，等自己同佛不停咁溝通緊嘅。唔論邊個情況底下咧，啲佛都會照顧我哋。所以我哋要念佛念到純粹上得，心中佛號自動響亮咧，心誠則靈，不可思議。你真係要，我講俾你聽，亦都唔應該講。你係每日搞神道啦，你哋自己真係。絕對相信，一有懷疑就不得。絕對相信，誠心發願，老實念佛。我保證你一段時間之後咧，係一個似嘅感覺。如果你嘅誠意唔夠，願力唔夠，念佛唔夠咧，你唔會咁講。你覺得點解佢有我咧？問題係你自己嘅問題，係你自己唔夠誠心，唔夠願力，有啲有啲。嗱，
咩意思呢？當我念佛嘅時候咧，我啲朋友，我哋佛已經加持咗我哋，已經接引我哋嘅神識同精神部分咧，隨時接到嘅。好似咩咧？有啲人想移民，移民去加拿大啊嘛，你點做？你話我移民就移民到嘅，一定首先做好多手續係嘛？你要申請啦，你要去辦手續啦。可能同意咗啦，你今日要買間屋啊，將佢一齊一齊嘅。跟住雖然佢人未去啊，但嗰邊已經有曬你嘅記錄啊、檔案一齊一齊處理。所以其實啲人都係加拿大人嚟噶，但係你未去啫嘛。只係搭上飛機飛加拿大，你係一個加拿大人係咪？但係未去之前啊，你已經有半個加拿大身份噶嘛，咁我哋講。因為你做曬一切手續啦，一切嗰啲按嗰啲一切做曬啦，驗身啊、買房啊都做曬。你到加拿大，但係你未去咯，都去咗成加拿大。我哋就係當我念佛嘅時候咧，當你誠心念佛、發念佛嘅時候咧，佛已經加持我哋，已經喺極樂世界登記咗噶啦，已經有個名噶啦，七寶池。一朵蓮花係有個名出嚟，蓮花長大好唔好咧？睇你念佛同你做功德啦。咁到臨終嘅時候咧，菩薩就揸呢朵蓮花嚟接你往生淨土嘅。所以佢嚟講咧，當你成身念佛嘅時候咧，到成佛啦，其實你已經係家已經淨土人啦。但係因為我嘅陽壽未盡，肉體還喺度，所以我未搭上飛機去啫。當我臨死嗰刻咧，我搭上啱啱搭到蓮花嘅飛機，所以其實係好奇妙嘅一種感覺。但係你一定要有信心發現現實，就係一個好奇妙嘅感覺。但係呢個第二點啦，第二就話咩咧？就話我哋要。有絕對信心發願念佛，嗰陣時候我哋將自己一切包括性命交俾阿彌陀佛，捨命全交阿彌陀佛，佛號響亮不間斷。你念到即刻佛號不停響不停響不間斷啦。咁我哋嗰陣時候你個心態已經係我淨土人。所以心在彼岸修淨土，你係邊個淨土人啊？你經常可以出入呢個淨土啊，聽經説法喺度修，但心行在娑婆世界，所以心在此岸助眾生。因為你嘅責任咧，幫助其他人咧，希望佢哋信佛、念佛、往生淨土。一淨土人咧，你冇嚟咁自私噶嘛，所以我哋。既唔喺嗰度收，但係身喺呢度，一定幫助眾生。所以我覺得第二段就係話咩咧？就係話捨命全家阿彌陀，佛號響亮不間斷，冇間斷過。變咗你個佛號唔間斷嘅時候咧，唔論喺邊個情況底下你離開咧，都唔使驚，因為自己同佛已經。心在彼岸修淨，既你已經係淨土人啦，經常喺聽聞佛説法，係修佛嘅淨土人。但心在此岸助眾生，但身喺呢度啊，我哋幫助眾生，幫助佢哋了解佛法，幫助佢哋修，就係呢個第二個意思。第三段就話。色不異空，大家聽過色空咪成心經啦，其實好有意思嘅講説。色不異空是心態，空不異色是念頭。心在淨土消灑滿，身在娑婆消灑光。呢個就呢段就唔係容易明，亦都唔易解，但係一個我自己好奇妙嘅心嘅感覺，因為我對心經好有奇妙感覺。就色不異空，空不異色。其實色不異空呢個説話咧，長話短説啦。修色不異空咧，
係提升我哋嘅智慧與修性。收穫意識咧，提升我哋慈悲心同同心。一個繼續話，一個佛繼續話：觀色即空成大智，觀空即色成大悲。就話所識嘅空嘅意識，就幫助我哋提升智慧同慈悲。悲智相問，圓滿成佛嘅，一定要修色圓空嘅意識。所以我當時嘅感覺就係，色圓空修圓空嘅意識，喺個心裏面要不停做。既然個人係淨土啦，淨土非常瀟灑，因為你所有嘅朋友都係大善知識、大菩薩、大佛，一切都最美麗嘅，我非常瀟灑。但身在娑婆咧，極度淨嘅，因為有佛加持。一喺淨土咧，能夠菩薩事不成，咁能夠喺嗰度咧，能夠修色即是空，提升你智慧。實修心態係非常瀟灑嘅，能夠淨空智慧咧，得無生法忍住念佢，喺嗰度可以修。但跟住我哋又要有慈悲心啊！即係我哋望淨土咧，最緊要就話我哋發願往生淨土啦。希望大家咧唔好就往生淨土算數。我哋往生淨土係希望有菩提心，去到淨土修行之後咧，能夠淨土往生法嘅開悟，有智慧等等，再翻嚟疏導曬我哋眾生，呢個慈悲心。所以悲智相問，最終一定要成佛。但我哋咁嘅時候咧，你嘅心好安定，因為緊，因為個心點阿彌陀佛已經承擔咗我淨土咗嘅驚。當人驚嘅時候，心好消散，不斷驚，因為知道咧，阿彌陀佛就佢無量光、無量壽、無量國，不停保住你，唔會驚嘅，淨土人就唔會驚。所以苦得非常瀟灑嘅。當你陽壽未盡，即係在生嘅時候咧，因為觀頭先講得清楚，阿彌陀佛代表無量光，阿彌陀佛無量光無量壽，佛代表國，所以阿彌陀佛無量光無量壽無量國加持，唔使驚，心非常瀟灑。當我信自己淨土人嘅時候咧，俾咗我哋一個責任咧，嚟幫助其他人。第二咩咧？我哋念佛人咧，唔係其實更加積極嘅想幫人，因為自己已經往生淨土，知道淨土同冇擔心，咁就幫得更多人。所以念佛人呢個話啱，不論你我哋念唔念佛，呢個絕對錯。念佛係啱，保障自己，但同時善用你嘅時間咧。做幾件事，第一，每個人有自己嘅工作，念佛唔係一個藉口唔做嘅工作。你每個人都有工作打，做呢份工，你一定要做呢個工作。唔得話我要念佛就唔做工，呢個絕對唔得。你做呢個工作。第二咧，你呢份工，我生在世間，佛家話。佛法在世間，不離世間覺。等話我哋生世間，一定做世間一切事情。我哋嘅責任就照顧自己嘅家庭，丈夫嘅照顧太太孩子，太太照顧丈夫孩子，幫孩子，即係個和睦家庭非常重要。我哋佛陀教導我哋，如果一定要上報四重恩，下濟三途苦，有聽過？所以佛陀非常強調報恩，報四重恩。知咩叫四重恩？知咩叫四重恩？嗱，四重恩就係只有佛有四重恩嘅啫。第一，父母恩，父母恩。第二，三寶恩，其實三寶用而家語言即係師長恩，即係冇老師冇師長，我邊有學問咧？所以而家年青人唔做唔專心做就真係冇。父母恩、師長恩，第三眾生恩，一切事情都眾生提供俾我哋。你食碗飯
佢就幾多病好苦，而且佢生佢又幾多病好苦。雖然任何嘢咧，佢又係好多都係幫助我哋做到咁樣嘅。第四節咧，國家嘅即係佢一個國家如果弱嘅時候咧，人民就苦嘅。你睇下中國嗰啲而家下嘅惡貨，嗰啲幾慘，就國家弱冇保護佢。所以我哋個生活都安定，唔怕俾人欺負咧，要感謝國家對我哋嘅保護，呢份國家對我哋，唔好忘恩負義。最可惜就係國家保護我哋啦，不但只唔識報恩，仲要批評批判政府，即係同佛陀教導啱相違背。所以佛教我哋要四全恩，要知恩、感恩、報恩，父母恩、師長恩、眾生恩、國家恩、善恩。更重要咧，根據《觀無量壽經》啦，淨土一定要修淨業三福。你有聽過淨業三福啊？嗱，一定要修淨業三福嘅。觀無量壽經，因為你有聽過九品蓮花王生，九品王生嘅王生淨土去淨土，唔係同一樣嘅，有九個品位嘅。有冇聽過？上品、中品、下品。上品分上品上身上品中身上品下身，中品上身中品中身中品下身，下品上身下品上下，有九個品位。你邊個品位去咧？好唔同。舉個例子，如果上品上身去咧，即刻開花見佛，即刻開悟。如果下品下身咧，哇下身，咁上品中身即係第二階段啦。去到淨土，要經過一晚先開花，或者開花喺淨土一日好長嘅，一晚好長時間。開花你先開始修行，先經過一段時間先開。上品上品成乜？中生變差。如果中品中生咧，已經七日七夜先開花，即係話大概去到淨土唔等即開花，喺嗰度你封閉七日七夜，中品中生。但當然喺封閉嘅時候，你生活非好似喺千年千年，因為雖然係花壇唔係花壇，一個空間你走唔出嘅空間，但空間裏面咧，生活非常非常舒服，你係冇機會見佛法界嘅。呢、這個中文總稱係下品下身啊，要十二大劫我先開花。所以睇你去邊個品位咯，相差好遠好遠好遠。所以我哋要修行咧。希望提升自己的品味往生淨土，唔係往生淨土算數，呢個只係一個初步去淨土啫，入咗門。但係咩有咩嘅情況咧？睇你下修乜嘢啦。我哋希望爭取咧，即係高品味往生啦。所以咪話往生淨土算數，我一定要爭取高品味往生。點樣修觀往生？觀唔識講好淺嘅觀往生。一定要修淨業三福，淨業三福。有冇聽過淨業三福？有冇聽過？如果修淨嘅，很多人就一定要修淨業三福。呢個幫助我哋提升我哋往生淨土嘅能力。你念佛都好，係保證佢往生淨土，但唔保證佢邊個品位啊？去淨土邊個品位咧？睇你修淨業三福修得好。修得好高品位，修得唔好低品位。所以如果修一定嘅唔會下品噶啦，下品嗰啲完全信佛啊，完全惡壞事都下品嘅。所以你哋信佛嘅念佛一定係中品，我哋信都唔太差，但係時間好長，可能都係中品中身齊嘅情況下，好長好長。嗱咩叫淨土三福咧？嗱，當然我哋更加積極。不但自己念佛，並盡量幫助其他人明白佛法、明白淨土、修淨三福，佢哋嘅因緣就要改善，佢哋嘅命運就要改變，亦都幫助佢哋改變命運嘅。咩叫淨土三福？有時間聽唔聽淨土三福？聽下。嗱，我講佛教講雙因果啦。感恩報恩啦，有四重恩啦，父母恩、子女恩、眾生恩、我等等啊。嗱，呢個淨業三福，簡單講咧，都唔係咩大不了，係三個一個世間福報，最基本世福。即是話，我哋一定要孝順父母，修十善業，
有聽十善業啊？咩叫十善業啊？就係啱好就話，通常我哋做十惡業嘅時候，都講到惡業。十惡業咧就係身口意，身三惡業，口四惡業，意三惡業，十惡業。有十惡業咧就係、是、身咧就係、是、殺盜人、殺生啦、偷盜啦、淫邪，就係、是、身都做三惡業。口咧，一般嚟講就係我從口出啊等等啦。口嘅惡業多咗咩咧？妄語、自語、兩舌、惡口。嗱，呢個兩舌咧，呢個最惡，兩舌挑嚟噶。對呢個講佢壞話，對佢講佢壞話，即係挑兩個舌頭，兩舌即係講壞話。自語咧，即係嗰啲，即係講唔真實嘅話。對上嘅就講啲即係微言，即係對上嘅又即係講啲可以奉承説話啦，對下又踩嘅説話，即係自語，就真實語言啦。妄語即係妄語，等於假話啦。惡口即係粗口大言啦，即係口唔收，所以我從口出不善，所以口業最容易四個業。意咧就貪嗔痴，所以我哋嗰十惡業咧就係殺盜淫。妄語、自語、兩舌、惡口同貪嗔痴，通常我所誤解咧就係殺盜淫妄，即係妄咧就口啦，代表其他嘅妄語啦，呢個就係。咁相反嚟講咧，我哋唔殺生，放生啦，慈悲啦，布施啦，等等，即係同啲啱相反嘅事情就係殺生。譬如話唔好挑眉間，反而。對佢兩個衝突嘅，佢呢個變咗個再拉埋，呢啲就係殺善業。嗱，我哋明白人一定要生老病死啊，生老病死一定有嘅。如果唔死咧，係唔會下一世生。所以修正好嘅人咧，信佛嘅人唔怕死，因為唔死咧就唔會長生。唔死咧，佢唔成道。雖然你話唔成道，所以我覺得好想快啲離開。即係唔求長壽，長壽喺呢個世界受苦，不如靜落去繼續做好啦。所以，當你唔追求長壽嘅時候咧，你唔追求呢樣嘢，仲有世間一切嘅嘢咧，俾淨土落嚟，淨土一切都最美好。淨土，你睇翻阿彌陀經，淨土裏邊。呢、这個凡間一切最靚最珍貴嘅嘢咧，嗰種喊都係，使唔緊張？呢度幾靚嘅人，嗰淨土全部靚曬啦，乜嘢都比呢度好好多。所以而家你緊張嘢咧，只一放低佢淨土咧，樣樣都唔好，即係好幾萬。咁我哋淨土咧，目的唔係淨係可能自己得到安樂自在。更重要咧，發菩提心，再翻嚟咧菩提心。所以最後一段啦，我就話：祝願眾生心歡喜，誠心信願念彌陀，萬緣放下生淨土，一起成就菩提。即係祝願大家，希望大家咧開心啦，最緊真係有心相信。發願念佛，咁嘅時候咧，你要放下萬緣。嗱，念佛人最驚咧，臨終下佛嚟接佢啦，即刻啲防備去唔到啦。譬如你要牽掛，牽掛最愛嘅人，太太、丈夫、仔女，一牽掛就去唔到，或者你有啲生氣。你嘅冤親債主嗰一刻嚟搞你，我去唔到；或者你嘅好多財富唔捨得去，總之有啲嘢你放唔低嘅，你就唔捨得走，佛就會念佛嘅。所以要放低，點放低咧？就覺得一切都係假。譬如話，而家最親個人，我唔知你啊，就你親個人咧，係一生嘅前生同你冇關係。
即係前身，而家我最親嘅人前身同我關係，所以任何關係咧，即係呢短短幾十年嗰種關係，你將時間拉好長睇，我會將任何同我有關係嘅都係今生嘅緣分，來生咧大家都正途，大家正途咧，大家都係同修幾好。所以都睇緊將時間啊，因為將來希望我同最親人都係我身邊喺正途咧，大家共修係咪最好？好過時間唔捨得呢樣捨得嗰樣，大家去唔到仲慘。所以有些習慣咧，真係放下慢嚟。我唔係俾你哋離開你最親嘅人，一定係時間嘅，但係當離開嗰一刻咧，就放下，覺得。一切都係假象，都係一個出戲，一切做完啦，離開佢嘅情況，所以一定要萬念放下先能生情。有啲人講佢唔到咧，就係臨門嗰腳踢腳，就係臨門嗰腳咧唔放低，唔放低太執著。假如去到淨土嘅話咧，就一切喺嗰度咧成就菩提道，最終嘅成就。啊，就係呢個幾多時。其實淨土係最優秀的大學，淨土啊！我哋去嗰度做乜啊？我哋去嗰度咧係學嘢修行，最終成佛啊嘛！嗰個大學係阿彌陀佛校長，觀音菩薩大世師就副校長，好多大菩薩啊，觀世音菩薩啊，大世師，好多菩薩就係教授，其他同學咧。即係來自十方世界所有菩薩啊、修行人啊、雲啊、天人，全部都係嗰同學嚟嘅。我學乜嘢啊？課程學點樣提升智慧？點樣提升我慈悲心？悲智雙運，生活提高就係我嘅課程。所以大學裏邊呢個淨土大學咧，收低生活智慧，我哋慈悲，我哋神通。我的願望就是能夠隨心所願，享有智慧、慈悲心之後咧，翻菩提心，再翻入呢個娑婆世界度眾生，幫助有緣眾生能夠聽聞佛法、往生淨土。呢個願望，每個願望有大有小不同啦。有啲覺得我去淨土啊，咁難得去淨土，唔想再翻去啦，亦都係個願望所在。有啲人咧有慈悲心啲嘅。就希望翻嚟度眾生。嗱，總結啦，嗱佛法有所謂百萬四千法門啦，當然每個法門都係啱嘅，都係佛教我哋嘅方法。咁你再睇下自己最適合邊個法門。第一樣我想告誡大家咧，或者勉勵大家，有時我哋跟住師傅。拜個小老師咁啊，就收呢個師傅法門好錢啊！師傅重收啊，你收下佢啦，係咪？係嘛？係咪咁噶？係咪咁噶？師傅收我乜，你收下佢啦。嗱，呢個你要小心啲點解？我話師傅唔啱啊，因為師傅原力同你唔一樣。當你發個願嘅時候咧，邊個法門能夠帶你去到滿足你願最重要？我個法門。呢個師傅可以好大嘅傳，佢大嘅傳咧要收呢個法門，幫助佢傳。假如個傳你自己傳唔係同師傅呢個傳一樣啦，你收佢法門你都幫到你，你明白我講乜嘢？即係每個法門，譬如簡單譬如話地藏菩薩，佢大傳係乜嘢啊？非常慈悲，地藏不光成不成佛嘅咧。每個佛、每個菩薩嘅傳係唔同，每個菩薩佢嘅傳各不一樣，所以佢所提出嘅法門咧係跟住佢滿足自己傳而生嘅法門，所以最實行以前都傳同先嘅傳係一樣，係話非常好得受嘅法門。所以我覺得我哋應該比較下嗰啲睇下不同法門，佢最終係
帶我去邊度嘅終點站，就是我法律，即係要智慧選擇適合法律。如果唔係，好似話一個巴士站，你個巴士站有好多巴士，你搭唔搭巴士？首先決定我想去邊度先啦，係咪啊？你邊度先搭嗰個巴士先啱㗎嘛？你冇人亂上個巴士㗎。你如果特別我喺巴士站見到，哇！我呢個人最尊敬人坐呢個巴士，我就搭呢個巴士啦。唔應該咁嘅，因為巴士帶你唔高你上嘅地方啊嘛，明我講嘅嘢。所以最緊要你決定我去邊度終點，我就搭呢個巴士帶我終點。雖然我最尊敬嘅人唔係搭呢個巴士，唔等你繼續搭我巴士，因為佢去別地方。所以好緊要，所以三個法門咧都清楚自己係想點，想去邊度。然後喺呢個法門咧係能夠帶我去嗰種點。嗱，譬如好似修淨土咧，淨土咧，西方世界邊個係教主啊？阿彌陀係咪？阿彌陀佛嘅時候咧，淨土咧好清楚講俾你聽，往生淨土咧一定要修嘅方法就相信、發願、念佛。好簡單，好清晰，佢淨土。當佢淨土咧，你可以收其他嘅，收大悲咒，大悲咒可以收得好純熟嘅時候咧，大悲咒嘅功德可以話你想去邊度，佢都幫你去邊度。你淨邊個淨土，你又淨土翻到去。但係呢個唔值錢咯，因為個主人家教你呢個方法嚟，你唔跟佢。你得個圈，我收你個線，然後呢個人帶我去啦，咁價值好多。所以我哋有好多法門都係非常好嘅，但係在佢係咪直接帶你去你想嘅地方？所以想往生淨土咧，最好就睇翻《無量壽經》阿彌陀佛，佢教嘅方法最直接。你收其他法門都可以去，但價值啲咯。你想直接去價值，你自己個人選擇。即係等於你去北京，你直飛北京，或者先到杭州玩下，再上海玩下，再去北京都可以價值。我哋做人一定要知道咧，係呢個世界任何嘢咧，唔論你幾珍貴、幾重視。乜都帶唔走，乜都帶唔走，乜都帶唔走。只要有帶走，就你所做到嘅潛力、未清嘅一定帶走咗，一定帶走。所以阿彌陀係非常慈悲嘅，佢知道我哋凡夫啦，好難一生咧清淨曬所有嘅業，因為好多其他程度咧，一定要我哋清淨曬所有業。洗乾洗淨先去得，阿彌陀接我哋唔可以，所以非常殊勝嘅地方就係可以大慈往生嘅地方，大慈往生，即係話我做錯事啦，做咗惡因啦，你唔需要清咗啲惡因，只要你喺誠心誠喺佛面前懺悔，佛我做錯件事，我承擔以後再犯，一定要承擔以後再犯，佛就好。你唔再犯，你就大慈往生。等我臨去嘅時候咧，好多未清嘅就跟住我去嘅。咁好彩唔抵，因果報應冇嘅，你咁著數嘅係咪？唔係嘅，你嘅業，即係你因未遇到適當嘅處，你結果啫嘛，仲存在嘅。譬如前面咧佛陀咧，嗰雖然成佛。以前種落嘅業因咧，佢都受翻嘅。但當你受嘅時候咧，因為你嘅前，你個緣啊好嘅時候咧，重業不業，輕受啊嘛。所以我哋帶業往生咧，將業壓住先。將來我哋大成就之後咧，慢慢一個業咧係以重業輕負啊嘛，我先做。所以暫時你追住你住，但將來要少，但將來環境好唔同。所以我哋就話，我想淨土最殊勝地方就係一樣嘢，就係可以大慈往生，唔需要清淨所有業都往生淨土。
啦，你有乜嘢你都教我，但係講實，又只要相信法嘅嘢法，啱就好好嘅，我真正嘅喺嗰邊嘅修行，永遠會向住冇生惡道，凡啲非唔優美，做咩唔好嘅？但係先人就人，人就人，唔相信，相信你見過唔相信，覺得呢啲係啲知識水平高高莫上嘅嘢法，我真正到。中文程度唔相信，我有我學識，我有頭點解我自己要收點解自己下載點解收藏我都清楚。世間就係個悲哀就係太自我太自信，以為自己不可能。其實好多人唔要靠法喎，所以龍樹菩薩就話：自己修行係得嘅，就非常困難，靠法嘅加持相對容易。咁我自己。自私啲啦，我生選擇生活自由啦，所以修正到發覺咧，修正到之後咧，先有好多奇妙感覺。我跟住分享就係舊年喺一個大分子閉關之後一個奇妙感覺，當然有其他嘅感覺嘅都會放分嘅。啊，我有本書叫做《佛教與淨土法》。我講淨土書呢本書，我好詳細介紹咧，48戒嘅第一段、第二段、第三段，每一段係咩意思？呢本書就喺出面有賣嘅，但為咗呢方面有緣嘅朋友啦，我俾出帶咗50本嚟，每本我都簽咗名嘅，就7幾折賣俾你，你一個月幾多錢啦？呢本書你可以睇下淨土法嘅啲核心思想。同埋個四大嘅意思，一睇佛教嘅基本嘢，所以呢本書咧，有興趣嘅可以出唔出？好似佢有100蚊本啊嘛，每本都簽咗名嘅，咁啊都係睇完之後咧，你整到你有啲認識，好唔好啊？我個人將我個嘅一切講座啊。將啊嗰啲視頻啊、書啊啲連結擺上個網，咁要入呢個網咧，一睇到好多文章啊，睇到視頻啊，都唔錯㗎。好啦，希望大家能夠信佛念佛，福德消曬啲。將來我真正唔到，已經好消散嘅，最終成就我哋到咁啊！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多謝張教授，我哋咁詳細嘅分享，正好發門。現在咧有少少致送嘅文嘅儀式，請大家先嚟協會會長余文忠居士。多謝本張卡，感恩本教授，係好。好，多謝本教授。本教授咧做咗呢個儀式之後咧，本教授就好即刻教我哋放下，乜嘢都要放下，佢唔肯拎翻去，咁係感恩本教授。多謝曬本教授，我哋放下。教授喺個科學家嘅眼中，教我哋點樣去順、簡單、直接，唔好搭錯車，收到。多謝本教授。請有問題嘅可以舉手。問兩三條，本教授慈悲。
因為我迷信啊，咁所以咧因為咧我迷信，我係喺理工讀到碩士，讀到碩士咁有一半又唔係知識分子，又高又低嗰只，咁我學佛就學咗29年開始接觸佛教，咁樣29年，釋迦牟尼和尚師傅已經往生第9年，今年第9年，但係就因為我嘅因緣咧，就係成日揼揼磚、揼揼圈咁樣轉，好似個 mind mapping 嗰個浪咁樣咧，即係飛嚟飛去，咁我到到而家29年之後嘅我嘅數咧都感恩，都係理工嘅教授啊。咁但係因為我係一個佛教徒，一個迷信嘅佛教徒，而我嘅數咧係一個正信嘅即係現在人咧，即係仲喺 poly 度做緊嘅。咁佢就因為我呢個咁嘅困境嘅問題咧，20幾年兜嚟兜去都仲兜唔出嗰個圈，所以佢就即係我就係叫做招牙敗種嗰只，就唔敢話俾人聽我師傅係邊位。咁其實就係因為有個師傅，但係到到現在呢一刻，點解我要舉手問你？就係因為我以前都聽過校長你講心經。咁亦都問過校長嘅，亦都之前曾經同喺 Poly 嗰陣時候，阿 Luna 嗰個房裏邊咧，即係我都係因為我背緊嘅，咁嗰陣時候咧都同你握過手。通常我去親咧，我都係攞獎嘅，即係第一名，因為唔係好多人，因為你as a role model 就係你去嚇，即係。即係我拖住阿 Luna 嘅時候咧，你咪 show 咗一個叫做。你個問題係乜嘢？我個問題就係，我個重點咧就係，我就係行嚟都行唔到個重點啦。咁而家個 point 咧，就算我今日咁由朝頭早到而家，其實做過啲咩嘢咧都遲到，都做唔到。咁我而家兜嚟兜去，我都兜唔到個 focus 我嘅重點。咁我點樣去 persuade 咗我阿爸？我阿爸係冇宗教信仰，但係就因為我呢個家庭裏邊，我係冇細路仔，咁我幫我嫂亦都係冇細路仔，咁其實就喺呢一生裏邊咧 ，suppose 如果我修得好嘅話咧，咁我就希望阿爸阿媽可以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咁但係而家我最執著嘅地方就係因為阿爸係冇宗教信仰，而係我呢個迷信嘅佛教徒。就令到咧，我嫂就話，即係曾經佢講過，可能其實我而家就行前3步退後咗4步，有時行前2步退後1步咁嗰只，我 focus 唔到，我明白我個 point， 但係我而家呢一個 moment 去到而家呢一刻，我都 focus 唔到話俾你聽個重點。咁但係我要問一樣嘅就係我而家今日同。今天在家裡我爸爸他是現在中美貿易習近平的那個 case， 我現在想 focus 的就是我是執著是希望爸爸媽媽可以往生西方極樂世界。那我媽媽呢是拜觀音菩薩的，即是現在她歸依，叫做歸依不受到五戒，那我希望她就是念佛去西方極樂世界。但再有一個問題，最後一個問題就是，但我爸爸是非佛教徒啊嘛，咁跟住佢而家係講緊話，呢位師兄咧，請你俾啲時間個觀中公教授講俾你聽，有乜辦法可以幫到你？點樣去令個父母去西方極樂世界？你不停咁講咧，觀教授冇機會講出嚟啦。咁請你係交俾潘教授答你嘅問題，阿彌陀佛。我聽完之後咧，我感覺上唔知正唔正確啦。你就自己問嘅迷信嘅佛教徒多唔多嘅？既然知自己迷信就好迷信咯，就正信嗱。佛教咧，如果你想
應該從基本咧睇翻啲佛教嘅書，佛陀教我哋乜乜嘢，開始講四聖諦、十二因緣慢慢睇落去啦。你知佛教一套理論啦，好精辟，好好。你睇曬啲基本理論之後咧，最可惜就可能你有機會入去。嗱，如果睇完之後咧，如果你想佢哋往淨土咧，你就睇多啲淨土書。古正今日講咧，你相信淨土咧，最緊要大家係要一門深入，唔好執修。一個最大嘅問題就好多佛教徒咧，覺得呢個菩薩好，嗰個菩薩好，呢個佛好，嗰個佛好，每個都拜，每個都求。有很多法律想參加多啲法律咧，就積多啲福，係都完全錯誤嘅。因為你想修一個法律嘅話咧，一定專心嘅法律，好集修。一集修嘅時候咧，你就亂，樣樣都試下，樣樣都冇成功。等你對任何法律都冇絕對嘅信心。譬如話，我想翻淨土，但同時你又送地藏菩薩。有經啊，即係有拜好多啲咩求地藏菩薩，求藥師佛，又求阿彌陀菩薩咧，又修淨土，等於話你對淨土冇信心，諗住去求多啲佛咧，假如呢個唔得，嗰個係好僥倖心態，咁就唔得。你參好多法，佢個法有個目的，呢個法個目的同你自己理念吻合咧，吻合冇關事。所以一定要專一、專一、專一修一個法門，就唔雜修啦。人哋朋友話呢個好啊，你係我修下佢啦，係唔啱嘅。所以問題就話，如果你想往生淨土，你爸爸往淨土話咧，最好你就修淨土法門。咁時候咧，要睇個首先睇個《阿彌陀經》，又睇聽《無量壽經》。咁時候睇完之後咧，你要明。咁就反正啲，因為香港都有啲修淨土嘅道場，你嗰度參加下，跟佢嘅師兄啊等一齊跟住修。你慢慢你嘅思維咧會走翻淨土，你唔好轉來轉去轉來。咁你轉來轉去，因為你對任何法門都冇信心。呢個時間、嗰個時間、嗰個時間，當你信心嘅時候，要專一修。你都係要修淨土，一定要修淨土。以前你話我拜開某佛好有靈感，其實你修任何法門、拜任何佛門都有靈感嘅，因為每個佛、每個菩薩都非常大嘅慈悲，佢將個願力變成一種電波喺空間裏邊，你念佢咒語咧，就佢嘅能量就更強烈，一定有能量。有時你念唵嘛呢叭咪吽嘛呢叭咪六大念珠，一定有能量。你念地藏菩薩嘅名號，不停念。有感應嘅，你本身菩薩唔有感應，你大悲又有感應，每個都有感應，但每個感應係帶佢嗰度最終嘅地方講緊嘅，所以一定要轉入嚟，轉入轉入，呢個唔好插手。所以我覺得你嘅情況睇下咧，你轉來轉去咧，因為你任何法門都冇絕對信心，認為個個都好嘅，呢樣修嗰樣修下，所以你想淨土咧，一定要專注修淨土。睇淨土嘅書，修淨嘅法，慢慢慢慢你會改變自己，慢慢慢慢你會感覺。當你有感應嘅時候咧，你知道點樣幫你發發明白，好唔好？俾第二啲人講下好唔好？多謝多謝潘教授，咁就將個機會交俾其他朋友啦。仲有邊位有問題啊？潘教授，我想請問咧，如果真係修淨土法呢啲，係咪慈常長數比較殊勝？第二個問題就是有些人話密宗係咪直接即係大約去到即係嗰個 shortcut way 好過我哋演宗喎咁樣，即係人哋係咁講，我就唔係好知啦。即係念咒念咩六字大明咒啊，佢哋話密宗咧係大學嘅法號，我哋演宗念法號咧就係、是、小乘法號咁講下。我哋兩年多謝老師。我只講過，其實任何法門都係非常好，問題在你係唔適合你自己。即係有啲法門適合某個人，唔等適合你；就算適合你師傅，唔等適合你。每個人嘅心智點適合法門，
咁我就覺得咧，物中好啦，係好好，好得三分鐘啦，好快就俾人夾，好快點又出嚟啲神通添，好快變化。但係即係好簡單，我哋收入嚟啦，你想得到眼前嗰啲短暫嘅效果啊，定係想追求最終目標？嗱，心情好啦，最終目標就係去極樂世界。有啲人嘅世界嘅中間緣分，每個人嘅緣分唔同，時間唔同。有啲緣分緣下有多感應，有啲人成功人，有啲人可以預知時間嘅預知時間，知道自己幾時往生。有啲人真係見到淨土，有啲點樣發度，高唔同。但係就你話死啦，我乜都見唔到，又見唔到佛，又唔見淨土，又冇係妄念啊，唔好嘅。因為每個人嘅情況一樣，每個人因緣一樣。只要佢有呢啲咁嘅感覺，如果佢唔收落去，佢都要去到淨土嘛。所以最終就去淨土啫。去淨土係基於三點，一個絕對相信有淨土，真係相信。你發個大願上淨土，誠心誠意用心嚟念佛咧，佛唔會講大話，佢一定幫你淨土。所以當你咁，你用真正嘅相信、發願、念佛、誠心念佛，同埋修淨三福啦，一定去到。你對自己有信心，如果你自己冇信心嘅話咧，你去唔到噶。連自己都冇信心啊，點去到咧？所以一定要，當你做足佛教嘅嘢，用個心嚟做，唔係虛假嚟做咧，你話俾人聽，一定會到。咁時候咧，你咁嘅信念咧，加強你念佛嗰啲感應嘅。嗱，我哋再啦，人哋話呢法門好喎，嗰法門好喎，多謝佢啦，加佢。既然我決定修淨土咧，我唔會再修其他嘅。咁我唔再批評好與唔好啦。呢個啱我，佛宗啱佢，佛宗非常好，善宗非常好，個個都好嘅。佛教徒咧，千定冇批評。千年我都人哋邊個去邊個，即係全部都佛陀教嘅方法嚟㗎嘛，只係不同人不同嘅感應啫嘛。所以我哋第一唔好比較話邊個法門勝過邊個法門，唔能夠話呢個就好過差，即係話物好看啊，我唔好咁比較，亦都唔好話睇大成小成嘅差別。主要每個人修嘅方法能夠幫助佢提升智慧，然後達到佢心目中所有嘅目標就係、是。去到嗰之後，佢點轉咗身嘅時啦，被收小成，最終去到阿羅漢，佢能夠成佛嘅。所以觀音菩薩鼓勵佢哋透過心經鼓勵小成咧，作為翻嚟所菩薩度眾生，掌握慈悲，修空不異識成大地嗰個法。阿羅漢佢只係自覺唔到他，冇慈悲心，所以唔可以成佛。觀音菩薩鼓勵佢哋。在念佛境界、空境界，重新入個假虛假嘅啲苦厄世界度眾生，掌握慈悲，最終佢能成佛。所以每個法門唔同嘅，步驟又唔同。我哋要尊重任何法門，都係佛教嘅法門，唔需要比較，亦都唔需要批評。邊個啱自己修，專一修，唔好雜修。因為你個個話你聽，我啲法門好簡單，你修唔到，跟住佢，結果咧。樣樣都唔掂下嘅，當你決心一個法門就專一修法，就算其他可能點好，有幾多感應啦，都自然睇得嚟。你唔需要俾片面感應咧，影響到你去修個法。你假如你認定我往生淨土係我最終目標，嘅阿彌陀佛講得咁清楚，三昧經修行方法咁樣，跟住嚟做，誠心嚟做，用個心嚟做。同佛交心，同佛感應，一齊攞出嚟，身體唔好俾啲咁嘅人哋嘅不同嘅眼光，自己唔自己失。當你自己一懷疑嘅時候咧，等你嘅成功唔好足夠信心。當你足夠信心，人講乜嘢都唔動搖嘅，係咪？好嘛？多謝天下神。好，請大眾起立。
好，咁就潘教授帶大眾佛前三問信，一問信，再問信，三問信。多謝潘教授。即係問題真係嚴峻啦，希望你哋真係思考下，覺得淨咗法門喺而家年代係最幫自己咧。如果覺得係幫自己嘅，如果你想去淨土嘅，就唔好再三心兩意啦，一定要專一一意心。人哋話邊法唔好，多謝佢，但係你唔好幹自己啦。如果當你自己幹自己嘅時候咧，即係話你要淨土。你有足夠信心，當你有足夠信心話咧，對唔住你嘅命，一定要絕對絕對信心，絕對絕對相信，絕對發願，絕對念佛，唔好俾其他法門干擾你。唔係其他法門唔好啊，只係佢法門不同對象。如果你嘅緣分修正咗，就修正到，好唔好？好。多謝潘教授。最緊要信、願、行。有師兄係報咗聽日法官齋戒嘅咧，都請你準時嚟到呢度報到啊！8:45排班，就我哋會入嚟係可以義工就會早啲喺度準備嘅嚇。咁8:45就係報到排班嚇，請各位注意。多謝曬潘教授，潘教授苦口婆心咁提大家，最緊要信，一定要一門深入。可以慢慢走，你哋。